第7座嘅係應勢家居，你睇我哋呢個淡澳河嘅河景，同埋咧呢邊係虎頭山公園嚇，非常之靚。兩個窗打開之後咧係扯風嘅嚇，非常之舒服。Hello， 大家好，我係張月小姐啦。咁休息咗一段時間咧，又同大家見面啦嚇。咁咧好多謝各位粉絲朋友私信我將呢邊問候同埋關心嘅張啦。咁有粉絲朋友咧就催咗張咧拍攝翻我哋呢個粵海一貴府呢邊嘅呢個第7座嘅係應勢家居。咁咧而家我現時喺度咧就係大亞灣牛頭呢邊嘅粵海一貴府，亦都係叫做粵海麗江花園。一個咧係備案名，咁一個咧係推廣名，都係一樣嘅嚇。咁現時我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空中花園，係內園嚟嘅。咁佢已經咧係半山而建啦，咁而且咧喺我哋第3層上邊可以睇到，我哋而家雖然話係內園嘅第1層下邊，咁你睇下咧下邊咧係呢個公安局嚇，咁咧已經係提高咗3層咁多㗎。咁我哋每一次翻嚟屋企咧，咁步行嘅呢個業主咧，咁我哋就由呢度拎上到嚟咧，我哋呢個空中花園。咁呢度咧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日落嘅呢個觀景台，非常之靚嘅。咁我哋小區嘅呢個主出入口就喺呢邊。咁呢度生活起身係非常之方便嚇。咁因為咧，牛頭咧佢係屬於一個百年老鎮啊，所以咧我哋即買即收樓，因為佢現樓嘅狀態。咁咧收樓之後入住咗，即刻可以享受翻我哋呢邊嘅呢個生活配套嚇。咁包括咧我哋呢邊步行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 Walmart 啦。咁仲有一個最大嘅呢個菜肉批發市場，就係大溫霸批發市場嚇。咁我哋亦都去拍攝咗一啲視頻咧鏡頭俾大家睇，裡面咧係有呢個水果啦、蔬菜同埋肉類啦、海鮮咁亦都係有好多嘅呢個攤販咧喺嗰度擺攤買嘢咁人流比較多啲，所以咧佢每日都會上翻啲新鮮嘅呢個蔬菜水果俾翻大家去選擇嘅。咁咧而且咧我哋可以散步過去到我哋呢個牛頭嗰邊嘅呢個濱海公園呢個海鮮街亦都係冇問題。同埋咧有個小桂綠道，亦都係方便大家去休閒去玩食海鮮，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嚇。咁咧再講翻轉頭我哋呢個產品咧，咁而家今集咧我哋拍攝翻咧就係我哋應勢家居嘅第7座。咁第7座咧就2個單位俾大家揀嘅嚇。咁一個咧就87個方。仲有一個咧就係109個方。咁而家嘅均價咧大概咧就係5700蚊到6400蚊咁樣。咁咧總價咧大概咧就係60萬個左右啦嚇。咁咧而且咧仲有5年嘅呢個車位使用權俾到大家。嗱，而家咧我哋步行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整個小區嘅呢個主出入口呢邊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先拍攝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然之後咧再去到咧我哋呢個實體路睇下我哋第7座樓王究竟係點樣嚇。咁我哋而家上去再拍攝翻俾大家睇睇。咁入嚟之後咧可以睇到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整個園區中心嘅一個游泳池啦。咁第3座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嚇。咁咧我哋而家加推咧就係呢個第7座，係頭排南向嘅呢個棟數啦。咁我哋可以睇到2個單位俾大家揀嘅。咁睇內院嘅景觀咧就係呢個87個方兩個單位。咁兩邊2條腿咧係109個方，係南北通雙露台嚇。咁4房2衛單位。咁而且咧係可以睇到呢個淡澳河啦，同埋呢個媽廟村嘅嚇，非常之靚嘅景觀，係全冇遮擋，係永久開揚嘅。咁咧我哋而家先上去拍攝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睇先啦。好啦，咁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我哋先睇翻呢個88個方，咁亦都係87個方嘅呢個戶型格局啦。咁呢個係可以做到2房2衛嘅。咁再加埋呢個報建房咧，就係3房2衛嚇。樹廳呢個設計，咁主要嘅賣點係咩咧？就係呢個露台非常之大嚇，咁可以達到5.78米咁樣。咁我哋而家再入嚟睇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咁咧我哋係無坯交付嘅，咁大家咧亦都可以參考翻我哋呢個
設計啦，同埋裝修風格。咁入嚟之後咧，首先我哋先睇到咧呢個七字形嘅呢個廚房啦。咁咧煙機爐具咧擺喺呢度，亦都係明柱嚟嘅嚇，有扇窗喺度嘅。咁呢邊咧亦都係預留咗咧我哋呢個雙門雪櫃位置。咁同樣咧呢邊係可以做翻一個趟門嘅。咁如果想改造嘅朋友咧，亦都 OK 㗎，因毛坯交付翻俾大家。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樹廳嘅呢個設計先。比較傳統係普通，亦都係比較實用一啲。咁呢邊咧可以擺到4至6圍6人圍嘅呢個餐台位啦。咁咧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客廳，客廳嘅開間咧大概係3米2左右嚇。咁可以睇下呢個間區。咁而家我坐喺度擺翻張茶幾，咁過道咧都係有嘅，唔會話非常之大嘅格局。不過咧，如果2個人住或者咧仔女過嚟一齊住咧，其實都 OK 冇問題嘅。咁主要咧，我哋再介紹翻我哋呢個主露台去睇下。咁主露台嘅開間咧，大概咧就係5.78米左右啦。咁咧佢呢邊咧係連住咧我哋呢個客房嘅。咁呢度係有個趟門咧，係直接出到嚟咧我哋呢個主露台呢邊。咁而家嘅呢個朝向咧係第3座嘅。咁我哋第7座嘅朝向咧就睇內院嘅景觀嚇。咁而家我哋再過嚟睇下。咁因為咧係毛坯交付翻俾大家，所以咧水電路咧係我哋後期咧先至去鋪開呢個水電路都 OK 嘅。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總共咧係2+1房啊，即係帶翻一個保健房，一個半贈送嘅露台。咁呢度咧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衛生間嚇。我哋而家再過嚟睇下，嗱呢邊係有翻呢個飄窗俾到大家㗎。咁我哋咧可以即係長者有時候坐喺呢度咧，亦都係 OK。咁亦都可以伸展入到裡面嘅呢個整個空間。咁如果呢度係一幅牆，你可能咁樣伸翻隻手沖涼可能會窄翻啲。咁坐便區喺呢度嘅嚇。唔算係非常之闊綽咁，而且咧對於呢個面積嚟講咧，其實都係咁樣緊湊一啲。你再過嚟睇下咧，呢個就係屬於保健房，係咩咧？係屬於半贈送嘅呢個露台。交付嘅時候都係咁樣，後期咧要自己去封窗。咁而家咧佢係做咗呢個健身房啦。咁後期我哋可以自己做翻個書房其他嘅呢個功能房都 OK 嘅。咁而家睇過去咧，就係我哋其他棟數下第4座第6座。咁可以睇到咧，已經有好多業主咧已經喺度裝修緊啦。呢度嘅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咧我哋入住咗之後咧就可以感受到呢個煙火係人係非常之旺嘅。咁我哋閂翻到門先嚇。咁我哋再繼續嚟睇翻咧，我哋呢個雙樓道嘅呢個客房啦。咁呢個就頭先我哋睇到嘅呢個可以推翻隻門出到去我哋主露台呢邊。咁呢個可以做翻客房啦嚇。呢個咧係擺翻個書台，我哋亦都可以參考翻呢個示範單位咁樣去設計嘅，或者咧我哋做翻個榻榻米，擺翻張米半嘅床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繼續咧睇翻我哋主人房係點樣先。呢個咧係屬於主人套間。咁咧2個衛生間嚇，雖然係話唔係非常之闊綽，但起碼咧，如果屋企人多嘅情況下咧，我哋可以分開嚟使用，方便好多。呢度可以做翻一個鑽石型嘅呢個玉屏啦，同樣咧係有個飄窗位咧贈送翻俾大家。同埋呢度有甩位嘅。呢邊咧係有甩位啦，可以我哋再擺翻一啲置物架喺上邊嚇，咁亦都可以多咗一個取物空間嘅。呢邊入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盆啦。而家再睇翻我哋呢個休息區先。而家咧我哋示範單位咧就擺咗米半嘅床，2個床頭櫃，一個衣櫃位置。咁仲有一個飄窗位係贈送翻俾大家嘅。咁如果我哋想擺翻個米8嘅床咧，就取消一個床頭櫃啦，或者咧拍埋呢邊嘅呢個飄窗，亦都係可以，或者咧做翻個榻榻米連駁到我哋飄窗，亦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嗰邊嘅呢個第7座嘅方向咧，
亦都係睇內院嘅景觀嚇，非常之靚嘅。其實呢邊住起身嘅環境係非常之舒適啦。咁而家嘅呢個價單咧，佢係5700蚊到6400蚊咁樣，咁就去睇翻大家揀翻嘅呢個單位同埋樓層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接過去睇翻呢個109個方係4房2衛南北通嘅單位。咁而家咧經過咧就係我哋呢個拎位咧係2拎4房嚇。咁咧呢度睇內院嘅景觀咧就係87個方嘅2個單位啦。咁兩邊嘅呢個單位咧就係呢個獨門獨戶嘅109個方嘅。咁我哋亦都係繼續睇翻呢個109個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咁係做到4房2衛，即係加埋咧呢個保健房下陽改房嚟嘅。咁同樣露台亦都係非常之大下，咁呢個係達到5.9米。話仲更加大一啲，咁而且咧係半贈送嘅面積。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呢度咧就係獨門獨戶嘅呢個單位嚟嘅。入嚟之後咧，呢邊可以睇到有呢個玄關位嘅位置預留翻俾大家。咁呢個咧係4房啦，所以入嚟之後呢邊仲有一個客房嘅嚇。咁我哋可以留翻俾長者房啦，或者咧客房。或者功能房亦都係 OK， 咁採光都非常好，同埋飄窗係全贈送翻俾大家嘅。咁而家可以睇到呢個展示嘅呢個單位，呢邊咧就係衣櫃嘅位置啦。咁而家係展示咗呢個兒童房嚟嘅。咁而家再過嚟睇下咧，咁呢個單位嘅格局咧就係屬於南北通雙露台嚇。咁呢邊嘅露台咧就頭先我哋睇到5.9米咁闊綽嘅，非常之舒適。咁我哋先過嚟睇下呢邊先。咁廚房咧係做咗個細 U 字型嘅，咁而家嘅呢個實用率咧係更加高一啲啦。咁佢無批交樓啦，咁所以咧大家要考慮翻我哋櫃位喺邊度。咁我哋可以預留翻喺呢邊。咁呢度咧睇翻個人嘅需求啦，雙門雪櫃位同埋單門雪櫃位嘅位置咧預留係唔一樣，可以擺喺呢邊。咁依然可以做翻一個細 U 字型嚇，因為呢度咧係可以擺翻我哋呢個電飯煲或者係微波爐嘅。咁轉過嚟呢度咧煙機爐具，咁呢度有條柱係咩咧？係呢個煙道管，咁同香港有區別咧。咁我哋香港可能係直排直接通出個牆度，但係咧我哋大陸呢邊係有呢個煙道管，即係由1樓到我哋頂樓咧都係通用嘅，呢個唔係唔可以駁嘅嚇。包括咧呢條咧係呢個天然氣管嚟嘅。我哋呢邊大樓咧一般咧都係咁樣嘅，即係佢要外置啦，要睇得到，或者咧佢係出邊睇係黃色嗰條管咧，就係我哋天然氣管。呢度咧擺翻個大單槽嘅呢個水槽咧，呢個星盤位咧就 OK 嘅。因為咧佢對住我哋呢個窗採光比較好啲。咁我哋而家咧再繼續嚟睇翻呢邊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咁擺翻張6至8人台咧，亦都係夠用嘅嚇。咁我哋再出嚟睇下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先，咁係屬於南北通。哇！而家咧可以睇下咧，我哋呢個第4座同埋第5座好多業主咧已經係入住咗咯喎。咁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有啲朋友就擔心咧，話係澳頭呢邊有浸水因為有關注緊我哋呢邊嘅呢個頻道咧，咁對呢邊嘅環境可能都係比較熟悉啲。咁咧擔心浸水嘅問題咧，呢邊係唔存在嘅，因為咧我哋已經係提高咗3層，所以咧包括我哋地下停車場你都可以睇到係負2層上邊，即係亦都係地面提高咗2層咁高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個浸水嘅問題。咁呢邊同樣係睇內院嘅景觀。而家我哋生活露台咧，咁就係擺翻呢啲洗衣機晾衫都 OK， 都冇問題。咁有啲粉絲朋友可能會封窗或者咁樣開放式，亦都 OK 嚇。咁個人咧就中意開放式嘅，通風效果更加好。因為喺夏天嘅時候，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客廳嘅開間咧一個109個方嚟講咧係比較大一啲，可能達到咧係3.4、3.5米，亦都係有嘅。咁我哋再出嚟睇下主露台嚇，咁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啦。5.9米嘅呢個開間，咁呢邊係連住咧我哋呢個客房呢邊嘅窗嚇。咁咧呢個咧我哋可以喺下邊咧擺翻張休閒椅坐喺度。咁同樣我哋嘅呢個第7座咧。睇過去咧係睇呢個虎頭山同埋呢個淡澳河嘅河景，非常之開揚嘅，比而家我哋第3座嘅景觀要更
加靚一啲。咁而家第三座咧就睇我哋內院嘅游泳池景觀，非常之正。等陣咧我哋會去到實體樓再拍攝翻俾大家睇睇。咁而家咧我哋再繼續嚟睇翻我哋內籠先啦嚇。咁南北通可以睇下而家啲風吹到我頭髮好似起風嘅。夏天嘅時候咧，喺屋企咧，我哋真係唔使開風扇空調都 OK。咁我哋而家再接過嚟咧，睇翻我哋呢個客位啦。咁呢個空間咧大咗好多嘅，可以睇到可以做翻乾濕分離。咁我哋再睇下淋浴區，亦都係同樣有個飄窗位贈送翻俾大家嘅。咁呢邊咧就係淋浴區我哋可以參考翻我哋示範單位咁樣去做 OK 嘅坐便區啦。呢度咧星盤呢個洗手盤可以做大一啲實用一啲，台面可以多擺啲嘢咁樣。咁我哋再繼續睇翻我哋呢個客房。呢個客房係連住我哋呢個飄窗呢邊嘅。咁尾半嘅床一個衣櫃位置都係夠用。呢個咧可以做翻我哋呢個即係僅次於我哋呢個主人房咁樣。我哋再繼續咧睇翻我哋呢個陽具房先，同樣係有半贈送嘅面積俾到大家，就係咧自己要封翻個窗咁樣就可以啦。咁而且佢上邊咧已經係預留咗呢個封窗嘅呢個槽位啦，俾翻大家嘅，做翻一個如果真係要咁多個客房嚟講咧，做翻個榻榻米都係夠用嘅嚇。睇翻個人嘅需求。咁我哋繼續嚟睇翻我哋最後嘅呢個主人套間嚇。咁主人套間咧係整個休息區嚟講係最舒適嘅，所以可以睇下咧佢空間就更加大一啲。同樣係有呢個飄窗位贈送翻俾大家。我哋嗰邊嘅呢個景觀係睇到開陽景同埋呢個河景山景嘅。係啦，咁我哋再繼續嚟睇翻我哋呢個係主位啦。咁主位同樣係做到乾濕分離，咁而且仲有一個好大嘅呢個飄窗喎。睇下咧，兩個加埋咧達到成1.8米嘅呢個幅度咁而且咧我哋呢個淋浴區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嚇。咁呢邊咧就係洗手盤啦，呢邊咧就係坐便區都 OK 嘅呢個空間舒適好多。衣櫃位咧我哋就擺喺我哋而家示範單位咁樣都 OK 嘅嚇。咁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109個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嚟嘅。咁咧係南北通可以做到4房2衛嘅單位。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咧睇埋我哋呢個實體樓嘅景觀究竟係點樣。好啦，咁而家我哋已經係上到嚟第7座實體樓上邊下，咁係2拎細火嘅。咁呢度2個細單位咧要打開呢個防火門之後咧先至可以睇到。咁呢2個01、02單位咧，咁就係呢個87個方，係睇內院嘅景觀。仲有2個109個方嘅單位咧，就係兩邊台，咁就係獨門獨戶。咁我哋公區呢度最大嘅亮點係咩咧？咁就係呢個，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一線河景嘅呢個淡澳河啦，同埋虎頭山公園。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可以睇到啲白鷺喺度飛緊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嚟睇下，我哋呢個咧係203單位，即係28層樓上邊嘅03單位。咁咧係交樓嘅時候咧，就而家我哋睇到咁樣嘅一個毛坯，咁同我哋呢個頭先睇嘅109個方嘅示範單位係一樣嘅格局啦。咁最緊要咧係帶大家嚟睇翻我哋呢個景觀非常之靚嘅。但係咧佢係前面冇遮擋，永久開揚嘅。咁可以睇到對面咧就係呢個大亞灣嘅呢個中心區，即係我哋之前關注過呢個新華聯廣場同埋咧呢個紅樹林公園都係嗰邊嘅。咁呢個淡澳河咧係直接咧咁樣接駁到海口嗰邊一直過去咧都係有呢個紅樹林公園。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媽廟村啦。咁可以睇到中間呢度咧係有一個中西結合呢個樓啦。咁咧佢係見證咗咧當時海外嘅人員咧衣錦還鄉之後嘅呢個繁榮時代啦。咁佢哋喺海外賺錢之後翻嚟起翻嘅呢個洋樓下，中西結合非常之靚嘅。過嚟嘅朋友咧，亦都可以過嚟去呢邊打下卡，包括咧我哋呢個淡澳河嘅呢個河邊都係可以去散步呢個棧道啦。
嗱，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可以睇到呢個河景啦，同埋呢個虎頭山嘅呢個景觀嘅。咁而家咧，我哋再接過嚟咧睇翻我哋呢個主露台嘅景觀，咁係南北通雙露台，同樣咧兩邊咧都可以睇到呢個山景嚇，非常之靚嘅。咁前邊呢度咧就係筆架山嘅景觀，咁而家可以睇下呢個露台咧。大概係差唔多成6米咁長嚇，非常之舒適嘅。咁正前面咧，咁我哋而家係03單位啊，咁04單位咧就係稍微有啲啲遮擋，咁03單位咧兩邊都係開揚嘅。正前邊咧就係呢個南邊，咁往西嘅方向咧就係去呢個我哋沙田地鐵站或者係萬達嗰邊嘅呢個方向啦，就係往呢度去行。咁下邊咧，我哋落到下邊呢度。前邊馬路咧就可以坐到呢個巴士啦，去到呢個萬達廣場、五月廣場嗰邊都 OK 嘅。咁主要咧就係我哋呢個第7座呢邊嘅呢個景觀非常之靚。咁前後係睇山景係全冇遮擋。咁而家係下晝2點半嘅時間，咁可以睇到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好舒服嚇。咁咧無論咧你封窗或唔封窗，咁採光照入嚟之後咧，坐喺度飲下下午茶、睇下書咧都 OK 嘅嚇。咁就係呢個時間呢個季節嚟講咧係好舒適嘅，曬曬太陽都冇問題。咁其他嘅朝向咧，我哋亦都可以睇睇咁廚房咧就係呢邊嘅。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幾個臥室嘅呢個景觀究竟係點先。先嚟睇下咧，我哋呢個陽改房更加靚，270度嘅呢個觀景露台，非常之正啊！咁咧，我哋而家攝影師咧可以將鏡頭俾大啲，大家睇睇。咁下邊咧可以睇到呢個白鷺嘅喎，哇，真係好靚嚇！咁啱啱好咧係睇到虎頭山嘅呢個好似聚寶盆嘅呢個景觀。啱啱好咁樣沿住過去，咁往嗰邊往西嘅方向咧，就係去到五月廣場嗰邊。如果咧你體能好嘅朋友咧，可以一直行到邊度咧？呢個半島公園嗰度嘅一直可以延伸上去。咁往呢邊東嘅方向咧，就接駁到海口嗰度啦。再睇翻我哋呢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公用房或者係榻榻米。做翻一個客房都 OK 嘅嚇，咁我哋再拖過嚟咧睇翻呢個客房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嚇，咁咧就係直接咧睇到咧呢個筆架山嘅山景，非常之正，係冇遮擋嘅。咁而家係28層樓上邊，所以咧視野係非常之好。咁最後咧，我哋再睇翻咧我哋呢個主人房嘅景觀係點樣先？同樣係睇筆架山嘅景觀，咁視線就更加開揚一啲，咁就係俾呢個護欄擋住晒。OK，我哋可以拆開。咁而家可以睇到同樣係筆架山嘅景觀。非常之靚嚇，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家睇到嘅就係毛坯交樓嘅呢個情況下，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呢個109個方嘅呢個實體樓景觀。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已經係睇完晒咧我哋第7座形勢加推嘅呢個頭排嘅呢個單位啦。咁而家現時企喺呢個單位咧就係28層樓上邊嘅03單位，係109個方，係南北通雙露台嘅嚇。咁最主要嘅賣點係咩咧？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個景觀。咁之前錯過咗呢個第6座嘅呢個大單位嘅朋友咧，咁而家嘅呢個第7座咧，仲有得揀嘅嚇。咁樓上邊咧已經係賣晒啦。咁有啲人話咧，頂樓又點樣驚落雨漏水滲水？不過咧已經係全部都已經賣晒。咁28層樓係最頂樓嚟㗎啦。咁再往下邊先至有單位有得揀嘅。咁如果中意高樓層嘅朋友，嗱聲過嚟話着呢邊嚇。咁而家現時呢個單位賣緊嘅呢個價單係幾多咧？咁總價咧就係688000蚊咁樣。咁而且咧仲贈送翻呢個5年嘅呢個車位使用權俾到大家嘅嚇。咁咧就係每個棟數嘅呢個優惠政策係唔一樣。咁有啲粉絲朋友可能睇到，哇，唔係送翻呢個裝修基金咩？咁而家咧第7座咧係送翻呢個5年嘅車位使用權。咁第6座咧仲有呢個裝修基金俾到大家嘅嚇。咁如果係中意咁樣開揚景觀睇河景，又中意呢個南北通雙露台單位嘅朋友咧，咁就可以後台私信Jane呢邊啦。咁我哋再實際
過嚟睇睇，感受一下我哋呢個景觀係點樣。因為咧，我哋第6座亦都係硫磺，第7座亦都係硫磺嚟嘅。咁如果錯過咗我哋第6座嘅單位，咁而家第7座嘅呢個單位咧，咁就嗱聲過嚟搶翻一套啦嚇。咁如果中意阿張呢個頻道咧，歡迎大家掟個 like， 俾個訂閱俾阿張呢邊啦嚇。咁咧，我哋今集嘅呢個視頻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咯喎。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